會忘記我喺屋企樓下同媽咪講你聽呢首歌嗰陣嘅激動，而呢首歌係你嘅歌。喺泳池邊度過咗一個好玩嘅下午同晚上。我記得你首歌出咗嗰一刻就放咗喺度。佢問我喺邊度知道，同埋點解我覺得自己係佢嘅一部分。我覺得你同我喺你首歌入面係一體。我以為自己發癲，但係真嘅。嗰晚好神奇，好靚，好好玩，同埋隨住幾個月幾年嘅過去，發生咗啲咩事？我嘅破壞你已經知道過，而一種我唔會希望任何人嘅地獄方式度過嗰2年半嘅大學。過去令我對你受傷嘅事，係你俾你啲朋友講我嘅壞話。你連我都唔識，就係因為咁。你上次揸車嗰陣爆咗條胎，千祈唔好俾任何人，就算係朋友或者屋企人，喺未調查同認識嗰個人之前，對某啲嘢或者某人講壞話。呢個係你唯一嘅錯誤，令到你喺某啲方面繼續犯錯。但係而家你做得好好，專注喺自己同你中意做嘅嘢，同埋你認識嗰啲真正愛你嘅人，同埋棄置所有折磨你同令你覺得可悲啊！同埋要表白喺你嘅名氣，或者明星界大大圈去之前，人手中講天收視數年期間，有啲男人人哋歧視你，而我神奇地掌握到將你嘅生活中移除，好笑但係真嘅。我同你講呢啲係因為我知道你信我。可惜有晒三角戀，所有呢啲人都有精神混亂，因為佢哋一次過中意太多嘢，而最重要嘅係佢哋有所優劣。如果我係一個真正嘅壞人，我會